Hello 大家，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。今次我哋露營嘅地方係路邊，仲有好多雪喺地下。跟住我哋依家咧就開始啟程啦 ，Let's go！Hello 大家，我哋今日去邊度啊 Kings Canyon National Park。耶！我哋開始啟行了。呢度都係大樹區。Hello 大家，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咧叫做 Grand Tree Trail， 佢有世界上最大嗰3棵樹，我哋一齊去睇下。呢度可以行入去，我哋而家行入去嘅呢個樹窿度，哇！好大個，好大棵樹仔。我哋依家喺樹入邊，樹森林喺樹嘅心入邊，深呢度，佢哋啲樹幹咁樣定住，都幾得意。你覺得點啊？好型啊！超型啊！掂到，我呢個山係青苔樹，睇呢隻。跟住我哋要通過呢隻樹啦，哇！呢個係發晒毛，太多太濕啦呢度應該。咁係咪有？我回音。呢一棵樹咧，喺呢個世界上面生存咗1700年，好大棵。呢棵樹俾人燒過，可能唔係俾人，不過佢都咁大棵，犀利，生命之強。呢個就係佢俾人燒過，俾火燒過嘅痕跡。係全世界第3大嘅樹，佢嘅體積係贏過晒好多唔同嘅樹。佢係 Nation's Christmas Tree， 襯咁厚都睇唔到。咁樣呢個係用個廣角0.5廣角先得，分開咗，跟住中間仲有個窿俾大家睇下。哇！我哋依家落呢個斜路去睇呢個靚景，依家專心落斜路先，而家先影俾大家睇。我哋依家背後呢個咧就係 Spanish Mountain， 好靚。跟住嗰邊咧就係 Kings Canyon National Park 啦。Let's go！ 我哋依家到咗堪力，呢度可以好悠閒咁坐喺呢度。有鹿啊，走咗入去，呢邊見到啦。我哋依家進入咗 Kings Canyon National Park。Let's go！ 請問你有咩感覺咧？是的。我有咩感覺咧？請問？是的。我好開心啊！終於可以嚟到呢個 Kings Canyon National Park 啦！
俾大家睇下個景啦。我哋依家行緊去呢個 Panorama Lake Point， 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度行緊嗰陣時咧，有好多呢啲樹青台，樹上嘅青台。俾大家睇下呢個景，嗰度就係我哋啱啱喺嗰度 Hum Lake， 跟住嗰邊係 Spanish Mountain， 嗰度有個石，好似就嚟跌落嚟咁會，唔知大風啲應該都冇事嘅應該。呢度係 Kings Canyon Overlook。繼續前進。我哋依家去邊度啊？我哋而家去呢個 Big Tree， 呢個 General Sherman Tree。你而家咩感想？冇感想，冇乜感想，未睇到有乜感想。我哋依家要行呢個700米落斜，先會行過去。夕陽向住夕陽咁行，我哋700米。咁矮咩？原來呢棵樹就係全世界最大嘅樹，佢係 volume 最大，但係唔係最高。呢棵樹咁大粒仲有嘅，好似我哋咁樣望上棵樹度咧，就好似老鼠望上人類咁。我哋就係老鼠，棵樹就係人類咁大。哇！大家嚟呢度嗰陣時要小心，呢度係7000 feet 海拔，高原反應，小心有，所以要慢慢行。我哋而家行返去。OK 喎。哇！係。我哋而家上去呢個 Morro Rock Trail， 呢度要小心，如果打雷嗰陣時唔可以嚟呢度。Stay on trail。哇！呢度要行上去，見到啲人喺嗰邊。呢度要好小心，唔係講笑，真係有啲驚。Thank you. You're not late.我哋而家終於到咗呢個登咗頂啦！哇，呢度嘅景色非常優美，勝過優勝美。哇！另一个感觉。哇！佢係油站隔離間屋。好得意啊！誒，冇啦。我哋今日喺呢度整咗個艇仔，跟住喺 Meat Market 買咗5蚊嘅肉，
有2塊牛扒、2塊雞皮。牛啱啱食，都係大火翻少少。同埋西芹。佢呢度咧個 town 咧叫做 Farmersville， 跟住成個 town 有陣馬槽、馬屎嘅味嘅。Hello 大家，我哋依家要去麥當勞揾下行程。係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啱啱揾咗2個麥當勞都冇得插電，所以我哋而家去第3個麥當勞。咁我哋啱啱咧第2個麥當勞，我哋發生過咩事啊？一落車，牛屎味，牛屎味。個 town 叫 Farmersville， 真係好 farmer。我哋繼續去啦，加油！希望我哋盡快揾到嘢。我哋都未知今晚瞓邊度，其實偷偷話俾你知。哈哈哈！呢條路叫 Lovers Lane。我哋嘅最後希望，好多人，應該 OK。呢都睇唔到。我哋依家差唔多到 campsite 啦。而家係幾點啊？就似我哋開夜車。到啦！哦，嗰邊有海啊，係咪啊？